寂寞流星群，一期一會。今晚有我哋 BOP 天堂鳥。好啦，今晚一期一會，繼續 BOP 天堂鳥喺度嗨。嗱，頭先咧同你哋即可以話叫做做咗個少少嘅賽後檢討啦。尤其即係之前一個咁大嘅 project，絕對唔容易噶。5首歌用咗9個月嘅時間，就有一個即係自己音樂會，咗2場添。係啦，即係嗱，其實今年我諗即係仲未改得口，仲話今年上年啦，其實已經係好快啊成件事。而家你望翻轉頭啦，有咁多嘅 fans 去支持你哋啦，有你哋嘅演唱會啦，有獎啦，係啦，成為之前新人王啦。其實而家睇翻轉頭啦，成條路算唔算係比你哋預期中係叫順暢啊？定係還是都幾多沙石㗎吓？沙石其實我哋覺得係順暢，即係其實係好彩㗎啦，我哋3個咁，因為由0到有啦，唔好話100啦，係好快嘅事啊。即係我哋自己預期唔到好多嘢都係，即係咯，但係沙石就一定有啲嘅，但係就我哋3個就抱住一個冇乜嘢嘅心態啦，即係有沙石咪一齊撥走佢咯，一齊改好佢咯。咁呢樣嘢係我覺得幾好嘅，因為估唔到我哋3個係諗嘅，即係做嘅嘢都咁相似啊！即係做嘅嘢個方向咁似，同埋我哋3個真係好團結嘅，係即係我哋3個嗰個團結度係。我哋都唔信，即係唔知咩咁鬼團結，即係連屋企人都話你哋真係好勁喎，即係唔拗叫又冇啊，屋企人都唔信嘅咁樣。好想揾嘢拗嘅，但係揾唔到成日都。誒呢一衰嘅真係，唔好再抄嘢拗啦。係咁樣嘅，我哋咁樣先開心啊！不過我哋都係啱啱即係起步階段啦，咁樣希望即係新一年嘅話，希望可以做得更加好，好多嘢就係。其實3個裏面咧，你哋有冇話平時睇開咁多 fans 啊，去支持你哋啊？邊一個吸納邊一種類型嘅 fans 有冇啊？即係例如男仔 fans 特別中意邊個多啲咁？Gordon 點解咧？係咪因為跳舞勁啊？真係特別唔知啊，真係唔知啊，冇得解嘅。女仔樣啊，立晒你翻嚟咯。呢個可能下次我哋問一問個男 fans，你中意 Gordon 啲咩啊？可能中意佢。成熟啩，成熟啩，我都會，我係成熟同埋男人咯，即係男性型嘅路線，係咯，可能我係行型嘅路線啦。咁另外你2個咧，吸啲咩 fans 啊？我通常都係吸啲後生啲，即係通常係亂口啊，係啊，亂口少少，即係嗰啲會，唔係我都有一個40，唔係40幾。即係都有啲係年紀大啲，媽媽好得意啊！佢仲主動走去同我媽咪傾偈，係啊，佢仲話我係 Tyrus 嘅 fans 嚟嘅咁，我跟住我媽都好愕然啊！佢都覺得點解我個仔都會有啲即係年紀比較大嘅 fans 咁啊？即係互相交流翻喎，同翻你媽媽都會。咁 Lincoln 咧，我啱啱係中間嘅，即係後生啲嘅都有，咁樣即係。比我大少少嘅都有，但係未去到 Gordon 咁樣。插你一刀先，呢個臨時一嘢射埋嚟啊嘛！臨時啲 fans 好瘋狂啊，因為可能細個啲咧，咁就乜都去追啊，咁豁出去啊！佢哋即係冇一個即係矜持喺度就。去晒，總之我哋3個一行，我係行得好舒服嘅，因為咧我啲 fans 會淨係圍住我喺側邊幫，好似保護住我出去。佢哋咧就係好似哎呀！你係咪有啲咩魔力？佢哋做啲咩啊？我哋都唔知㗎，全部喐晒落你度，係咁放電咯，因為放電，路放。喂，但其實你3個裏面咧，其實我自己即係平時見你哋出 show 又好啦，平時而家例如做緊訪問啊，電台門口有班 fans 等你哋啊，我係幾開心㗎，即係其實都好一段時間未見過你本地嘅偶像會即係吸納到咁多 fans， 即係爆發翻佢哋嗰種熱情出嚟啊！係啊，即係我哋成日話好似我哋本地嘅 fans， 佢哋嘅熱情全部都係流晒俾啲海外嘅歌手啊、成啊，咁即係嚟緊靠你哋㗎，吸翻多啲我哋本地嘅 fans 翻嚟支持翻我哋本地歌手，吸埋外國嗰啲翻嚟，好啊，講中要咗啊！有啊，有巴西個 fans 啊！喂，嗱好啦，嚟緊今年嘅時候，嗱上年起碼有隻 EP 啦，有你音樂會啦，嚟緊今年有啲咩大計俾自己先？
大碟啦，大嘅就係大碟啦，10首歌，10首歌啦，起碼即係咁樣做，同埋希望我哋喺大碟裏面亦都會有唔同嘅風格嘅歌。會唔會有 solo 歌咧？就係自己想，即係如果有啦，有最好啦，即係自己 solo 唔同型格嘅歌。係，除咗大碟啦，咁樣梗係更加想有大嘅舞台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因為我哋啱啱開咗音樂會啦，咁樣雖然即係人數可能400至500度啦，咁我哋希望嗱，唔好講到好似好少人啦，喺個場本身最爆係可以容納呢個最爆係已經係400至500人度啦，咁樣好犀利嘅啦，嗰場可以入到400幾500人。咁我哋希望即係嚟緊啦，咁樣即係2015年，希望可以開到即係過千人啊，咁樣希望大家會嚟支持天堂了。咁亦都希望佢有大嘅碟啦，有大嘅舞台啦，我希望有個大嘅銀幕啦，接埋落去噶嘛。其實呢個幾驚喜噶。上次你個 show 咧，因為我喺嗰個場都睇過好幾次唔同嘅 show，但係我未見過人喺個舞台上面，哇，個裝置上面有咁大個 screen 去，即係令成件事 grand 咗好多啊！係，嗰個都係幾好，全靠個 screen 嘅。如果唔係，因為冇嘢睇，冇人理我哋噶啦。通常後面擺 live band 噶嘛，係啊，即係今次令成件事係真係靚咗好多咯。其實你3個會唔會各自喺即係舞台演繹上面啦，追求嘅嘢都唔同嘅咧？會唔會啊？一定會有嘅，一定會有嘅。但係3個合埋一齊就一齊，即係個目標咧，就諗一樣嘅啦。唔知點解。但係逐個講下，邊一個對邊一方面會挑剔係多啲嘅咧？我會可能唱歌方面啊，即係會可能會比較即係着緊少少咯。係，你咧？我兩樣都有，跳舞同唱歌，因為即係自己可能負責錯噶，負責錯頭，佢對錯係最要求，最高要求嘅。唔係，即係而家改變咗啦，要實際啲嘅，有啲嘢就咁樣。其實因為都想增進多啲唱歌嘅技巧啦，同埋因為跳舞始終我嘅跳舞年資就真係冇佢哋兩個咁多，即係基本功都可能冇咁好啦。咁樣希望。即係而家專注翻跳舞啊，因為我哋一 team 人最緊要，因為跳唱組合最緊要就係跳舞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樣最緊要就係跳得齊，俾大家睇到天堂鳥係真係跳得嘅。咁 Gordon 你一定係跳舞啦，係咪？係咯，一定係跳舞。你要求會唔會好高啊？對自己，始終你真係嚴師咁樣教出嚟啊嘛，你係要求高一定，可能係已經自然咗，自己唔覺㗎。即係係咯，即係但係我係。即係我唔會逼佢哋兩個啊，我係會我自己做好咗，你睇我咯，你即係我做到咁樣，你哋一定要跟我個 flow 去做咯，即係咁樣去大家 push 大家咯。好啊，我會監察你噶啦。佢哋有噶，你扮晒嘢，即係譬如 Lincoln 咁樣，係會無啦啦同我一樣嘅動作咁樣。如果唔一樣嘅，我自己即係可能我自己有自己 style 跳咗出嚟，大家無啦啦一樣咗嘅。因為佢係我最好嘅，即係亦師亦友咯，即係亦師亦友。因為佢即係我同佢身形差唔多啦，咁我吸晒佢啲嘢係即啱嘅，可以倒舞到啊嘛，唔使我諗啊嘛咁樣。咁其實我就係想做到咁樣啦，即係大家係，因為如果出聲就會好，我驚會有拗撬，即係我唔想抱住一個我又唔係一個真係師傅咁樣去做，咁所以我做好自己就佢哋會睇到，即係佢哋可能唱歌都係唱好就我哋會跟咁樣咯。唔係我會出聲啊，幾得意嘅，即係睇到嗱3個男仔做組合嘅話咧，同女仔之間個默契完全好唔同噶，係啊，即係咁男仔之間會即係例如好似Gordon咁樣，喂我做到咁樣嘅時候，我唔使出聲啦，心照，係啊，即係大家一隊組合行出嚟嘅時候，我希望大家都喺翻呢個 standard 嘅，係啦，即係唔需要講到出口啊，係啊。好啦，咁希望今年嘅時候會睇到你好多唔同大啲嘅場啦，大啲嘅網啦，大點啦 ，OK，好啦，下次再傾過 ，Thank you 天堂鳥，拜拜。童年時決心想要飛翔，衝出這場壁，無懼怕淚水沾濕了眼睛，隨時要風裏飛翔，走出這奇蹟。從未怕這天太任性。
委屈不好過，始終都必須擊破。現實並沒逐格重播，每分每秒突破，要讓世間清楚，無謂再掩飾心中猛火。童年時決心想要飛翔，衝出這場